Hello，大家好啊！係咪最近俾呢個 BNO 申請永久居民嗰個改動嚇親咗大家？其實大家真係唔使太擔心㗎。佢而家係一個諮詢期，都未正式一個落實期，佢一定有一個過渡期喺度㗎。大家唔需要太擔心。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我同我個女申請永久居民嗰個時候發生咗咩問題，係啦。咁咧就如果你哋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share 同埋訂閱我頻道啦，支持下我啦。咁我就可以拍多啲我自己個親身經歷嗰個喺英國生活嘅嘢俾大家知道，係啦。咁咧我就講下我同個女申請入嚟英國嗰個簽證嘅時候咧，就我女係遲咗我3個月先申請嘅，咁我就俾佢做咗3個月入嚟英國啦。咁我個 visa 唔係 BNO 啊，係第二個 visa 嚟嘅。咁我嘅 visa 係比你哋嘅 BNO 係更加難嘅，因為 BNO 基本係最低門檻，簽證費又平啦，要求又基本冇乜要求，你已經係可以過到嚟英國。係啊，但我當年我申請嘅時候就比較多文件啦，亦都有嗰個申請費，亦都比較昂貴嘅。係啊，咁所以 BNO 根本係唔需要擔心嗰個申請永久居民。係啊，佢雖然話改動啫，但係我覺得到最後都係會有個過渡期，維持原判啦。講下我個經驗啦，佢係遲咗我3個月入嚟啦，咁但係個 BNO 卡咧喺5年到期嗰個時間咧，係大家係一模一樣嘅，所以佢係唔夠5年係申請唔到呢個永久居民，就要再續簽咯喎。咁嗰個續簽其實係爭3個月，咁我嘅做法咧就係話，我係去到個 BNO 卡最後嘅嗰個星期，我先至去申請我嗰個永久居民啦。咁加上續簽我個女嗰一個 visa，去到佢嗰個夠5年嘅時間，但係佢嗰個續簽 visa 仲未出嚟喎。2個幾月都仲未出嚟，咁我就 email 去 Home Office 啦，就話俾佢聽，我個女而家夠5年啦，可以申請呢個永久居民，但係我同佢續簽咗 visa，你個 visa 仲未批出嚟俾我喎，咁我係咪而家可以申請永久居民？咁跟住第二日佢就覆返我，好快 Home Office 好快覆返我，就係話係啊，你可以而家申請永久居民，但係你要喺申請之前，你要先取消咗你嗰個續簽 visa，然後先再申請個永久居民。咁我就真係取消咗嗰個續簽，而再申請個永久居民。咁我之前俾咗 NHS 嘅費用啦，同埋嗰個 visa 嗰個費用，其實佢都好快去退翻嗰個 visa 嘅錢同埋 NHS 嗰個費用俾我。咁跟住就同佢申請咗呢個永久居民，亦都係申請咗之後，好似大約係4個月到就批咗佢嗰個永久居民咯。咁我嗰個就當然係批咗啦。係啦，咁我亦都再想講翻，就係話嗰個經濟證明。咁因為佢入嚟嘅時候咧，就係 dependent 我嘅，就係一個受養人啦。咁佢當其時已經係過咗18歲，但係申請永久居民嘅時候咧，佢都係我嗰個受養人。佢亦都唔需要去俾一個入息證明，唔需要俾佢嘅資產，其實根本佢都未做嘢，咁何來有錢咧？咁都係要睇父母咯。咁你父母即係你遞晒啲文件俾佢啊，你嗰個入息啊，你嘅資產乜都遞晒俾佢，咁跟住其實就好快去批咗咯。咁我就係想講。而家你哋係好擔心嘅就係話，
個資產入息要追溯去到3至5年，其實我覺得唔會咯，喺嗰個 BNO Visa 嗰度，係啊，同埋就算你哋都唔需要擔心嗰個18歲之後，之前係 dependent，但係佢而家要一個資產喎，其實唔會要嗰個 dependent 嚟到去 prove 佢嗰個入息證明或者係佢嘅資產咯，係唔會㗎，係睇父母㗎。我好相信，好肯定呢一樣嘢，咁所以就唔需要你哋唔需要太擔心。8歲以下同埋65歲以上係唔需要考英文試嘅。咁唔需要過分太擔心，最緊要你哋係要去融入呢個英國嘅生活，呢個好緊要。學好少少嘅英文，其實識聽，你唔識寫都冇問題，你唔識串都冇問題。最緊要係識少少聽到佢哋講乜嘢，你自己識講少少，即係你唔需要講到人哋嗰啲好流利。你唔識嘅，你講1兩個單字加你個 body language，你講多啲，接觸到多啲嘅講英文嘅人，其實你會不斷係去進步嘅自己嘅英文。咁我都因為我係過來人，我係50幾歲㗎啦，我英文都唔叻唔識，我都係慢慢去聽多啲，去即係你叫我去學，我有上過堂，但係就唔係好有恒心嗰隻。但係我自己嘅經驗話俾我聽，就係話要聽多啲，要講多啲，咁其實你就明佢哋講乜嘢咯，即係明少少，其實對於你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幫助嚟嘅。譬如你去睇醫生，你完全唔知道佢講乜嘢，咁你會好大問題咯。咁所以我即係覺得我自己嘅經驗就係話，你講多啲，聽多啲，咁你就會有進步㗎喇。同埋你要係融入呢個英國個社會，我都知道即係要湊小朋友啊，湊細路仔返學放學啊，或者係冇咩時間啊，咁或者如果佢哋返咗學，你咪去啲你哋屋企附近啊咩啊嗰啲度去下做下義工啊，去出去 social 下，咁其實都呢啲都叫做融入社會㗎啦。你有貢獻 BNO 個永久居民，唔需要太擔心，唔需要太擔心。真嘅，我好肯定話俾大家知道 BNO 嗰個永久居民申請，你哋係一定會通過 pass 嘅，唔需要太擔心，係真嘅，相信我。我雖然唔係用 BNO，但係我用嘅 visa 係比你哋更加難嘅，咁。我有啲嘅走盞位都可以批到俾我，唔夠期，我個女仲爭3個月先永久居民，都冇收雙重嘅錢，咁你就知道其實佢哋英國係有一個系統喺度嘅，只不過你係唔清楚唔知道啫嘛，所以就唔好相信出邊有啲坊間啲人點樣講，點樣難，點樣乜嘢嗰啲，其實你做好你自己，你準備好 prepare 好晒所有嘅文件，其實唔需要擔心，係真嘅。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咁如果你哋中意我呢條片嘅，或者中意我頻道嘅，你訂閱我頻道啦、like 啦、share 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